其實最好嘅養生唔係你使咗幾多錢買咗幾多補品，而係首先要停低嗰啲傷害你身體嘅事啊。例如你個濕氣好重啦，就唔好淨係買各種去濕茶啦、紅豆薏米粉啦，唔使咁急。不如試下戒咗啲雪糕，戒咗啲凍飲，或者生冷海鮮食少啲，甜品啦、生果啦都少啲掂，控制一下份量。每日曬下太陽，行下路，咁樣比起你飲乜嘢去濕茶都可能更加有用嘅喎。如果唔信嘅話，真係可以試下。氣血唔夠嘅人呢，唔使急住買咩人參啊、阿膠啊。首先呢，要食夠飯啊，少啲捱夜，仲有就係少發一次脾氣啦，少操一次心啦，好過你食10嚿阿膠去補氣血啦。如果有脾胃差嘅老友，每日朝頭早用5分鐘時間輕輕按摩下個肚臍，記住4個字：唔餓唔食。呢個就係你嘅金科玉律。每日臨瞓覺之前嗰4個鐘唔好再食嘢啦，等啲脾仔啊、胃仔啊可以咁樣好好唞一唞，咁樣堅持1個月。真係好過你食咩補品嘅噃。藥王孫思邈一早講過，就係少講嘢、少操心、少啲為食，自然就瞓得好。呢個先至係真正養生嘅竅門啊！視頻最後同大家講句真心說話，其實養生唔係話睇你使咗幾多錢，而係睇你改咗幾多壞習慣。所以由今日開始，由你睇到呢條嘅視頻開始，大家都少做一啲傷害身體嘅事，呢個就係最好嘅養生啦。咁樣唔單止你嘅身體好咗，你個荷包可能都會漲嘅噃。